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上一集咧就係呢個 DJI Flip 嘅開箱片，睇下大家買咗 Leo 嘅話咧，值唔值得升級呢個 Flip？原來有啲觀眾問我究竟喺 Mini 4 Pro 同埋 Flip 之間咧，究竟揀邊部好啲呢？今集我兩部都帶晒出嚟啦，同大家咧簡單做個分析，睇下咧你揀邊部好啦。我用嚟剪片嘅工作空間呢一張電腦台咧，都用咗好多年啦。開始見到台面咧有啲腐蝕咁樣嘅一笪二笪啦，根本喺上面寫字咧已經係唔掂噶啦。有時咧我整嘢咧仲會整穿咗個窿添。下低更加唔好講啦，啲線亂到死啊，同埋呢啲叉電線你睇下成組喺度。仲有呢一張電競椅啊，都坐咗一段時間啦。係時候換張坐得舒服啲嘅，因為咧坐喺度長時間剪片咧條腰好痛啊。我打算咧將呢度成組嘢咧就改造咗佢，要安在家中都可以揾到啲合心水嘅電腦椅同埋電腦台咧。Xenos 應該係你嘅必然選擇啦。佢係一個香港嘅電腦家具品牌，專門設計電腦椅同埋升降台，致力為電競玩家、創作家同埋專業人士提供舒適嘅設備。同時喺佢哋網店咧，仲可以一次過訂埋最熱門嘅電腦周邊同埋智能家具產品，一站式為你打造理想工作空間。網店入邊嘅電競椅都已經超過50款啦，真係唔使周圍去行、周圍去逛。最後我就揀咗呢張 Jupiter MK2 嘅黑色電競椅。台我就唔需要咧咁多萬綠色嘅燈，我想簡單啲，所以揀翻呢一張人體工學可以升降嘅文書台咁就夠啦，黑色嘅。為咗想簡潔一啲我嗰組叉電線啊，所以我揀咗呢一個無線充電嘅 monitor 增高架，希望咧令到個桌面咧簡潔一啲。網店入邊仲有好多電腦周邊產品，有需要亦都可以一次過訂購送埋嚟，訂滿300蚊就有免費送貨服務。喺送貨之前，我就要即刻清晒啲舊台凳佢。The next day，我個工作空間改造成功啦，而家睇下係咪整齊咗好多呢？尤其是呢張台可以任意校高低，仲有3個設定檔俾你儲存嘅，一撳佢就會去返你預先設定咗嗰個高度。凌亂嘅充電線唔見晒，因為有一個高速嘅無線插咗，可以插 AirPods 或者電話都可以。另外有一條線駁去電腦嘅，呢度有4個 USB 3.0嘅位，我以後唔使再用電腦嗰個 USB 槽啦。例如我呢度插卡 reader 咧，可以直接喺呢度開翻個 file 嚟睇，真係相當之方便啊！晾高咗隻 mon 之後咧，呢度有個空間，用嗰陣先拉個 keyboard 出嚟，唔用就推翻入去。咁呢度就好多位可以俾我砌機啊，或者寫嘢啊都得。呢張 Jupiter MK2 嘅電競椅咧都好正嘅喎，呢個頭枕原來係磁吸嘅，咁你可以任意上下較高低咁晾翻條頸咧就相當之舒服。磁吸頸枕配備咗冷卻型膠層，就算浸得耐都唔會太過熱，滿布透氣孔嘅皮革面料，兩邊都係可調節嘅扶手，仲連埋一個磁吸嘅頂蓋。如果你哋對 Xenos 設計嘅電腦台或者電競椅有興趣嘅話咧，即刻 click 入去我影片下邊說明欄入邊嘅連結，訂購所有 Xenos 嘅產品或者 Xenos 代理嘅產品都有95折嘅優惠，咁仲唔馬上行動？嗱，首先我哋睇下咧開機速度先啦。而家我呢度有部 Flip 我開機好簡單嘅啫喎，想起飛咧一定快過 Mini 4 Pro 咁樣已經開咗機啦，跟住等佢收聲係咪？好啦，綠燈閃緊啦，即係收到衛星咯喎。我就試下整個漸遠啦，嗱，睇下同 Mini 4比較下咧，兩部邊部快啦？咁唔使講，梗係佢啦，快幾多咧？我哋試下啦喎。10米啊！嗱，咁佢而家飛咗咯喎，已經10米，係咪好快咧？好啦，到 Mini 4 Pro啦，攞個遙控器出嚟先嚇。好，開始計時。哇，又要插棍又要剩。好快！開機。哇！
盡快。好，開埋啦。我要起咗飛先。哇！好大風啊！依家陣做埋呢個抗風測試。好啦，跟住一件短片嘅漸遠，仲要啊框住我啊，係啦。跟住仲要咧 set 10米喎，最少30米咁是但啦。好，嗱而家先飛啦。好，停啦。咁即係幾多秒啊？咁呢度咧已經 Mini 4 Pro 咧就已經輸蝕咗啦，因為佢冇一鍵起飛嗰個 function。好，趁而家大風少少啊，做埋呢個抗風測試。開埋 flip 先。睇下佢會唔會輕到咧，吹走埋咯喎！哇！而家見佢咧喺度定位定得好辛苦啊！哇！兩步唔可以咁近啊，因為咧太大風。再轉翻聚焦啦，聚焦佢會懸停嘅。好。好，而家兩步喺我前邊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兩步抗風啊個數據啊。廠方數據都係話5級風嘅，咁而家呢度其實都唔夠5級風㗎，我覺得，因為咧起碼都3號風球啦，5級風，而家強烈季候風信號都冇。其實我又覺得咧，嗱有保護框嘅機咧，另外都有啲觀眾質疑啊，有保護框嘅機咧個抗風能力其實係弱啲喎，咁樣睇又唔多似啊，係咪？好啦，而家忽然間又有陣大風啦，睇下兩部機搖晃嗰個姿態啦，都幾好喎。其實兩部機都嚇，好啦，咁做到呢度先啦，呢個測試。好，咁啊試下避障啦。兩部機嘅避障咧，其實都係唔同嘅喎。Mini 4 Pro 咧就係一個全向性嘅避障，而佢個避障咧仲可以係繞行㗎，唔止剎停嘅。而家試下呢個 Mini 嘅避障，繞行。跟住前面有障礙啊，佢 detect 到啦，係咪？咁咧就向前飛，嗱佢會咁樣轉咗過去㗎。嗱好到 flip 啦 ，flip 而家咧嗱見到前面有障礙物咯，佢係點樣咧？佢就會剎停嘅啫，嗱佢唔會兜過去㗎，因為 flip 嘅避障行為咧係冇繞行呢個功能嘅。咁而家試下拍攝質素咯喎，咁啊兩部嘅最高解像度都係 4K， 而且兩部都有 D-Lock M 喎，咁我而家就用 D-Lock M 拍出嚟，再用同一個 LUT 嚟到後製，睇下邊部會靚啲啊嗱！兩部機都喺冇加鏡頭濾鏡同埋用 D-Lock M 4K 30格去拍攝，同樣喺 DJI 官網 download 嘅轉碼工具嚟到做顏色修正。左邊係 Mini 4 Pro， 右邊係 Flip， 我就唔知點樣用口講呢兩部機拍出嚟嘅片顏色上有啲咩分別。咁其實即係咪大致上兩部機拍出嚟都係一樣顏色呢？嗱，我哋將兩條片拍埋一齊睇啊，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呢？好啦，轉過嚟呢個咧比較寧靜嘅環境啊，點解呢？因為好多人用 Leo 嗰陣咧，其實都會介意個螺旋槳太大聲㗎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嚟呢度咧比較寧靜嘅地方啊，試下呢兩部機個螺旋槳聲究竟邊部大聲啲？咁聽埋佢起槳嗰下聲咯喎。返航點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
仲有一樣用家都可能會介意嘅，就係直島拍攝啦。嗱，Mini 4 Pro 嘅鏡頭可以90度旋轉，拍直島嘅影片係無損像素嘅 4K 畫質。而 Flip 嘅鏡頭雖然係三軸雲台，但係冇旋轉功能，所以佢拍攝直島影片嗰陣啊，只係用盡粒 CMOS 嘅4:3比例嚟到裁切一個9:16嘅畫面。好啦，咁呢條片呢，就同大家試咗呢兩部機啊 ，Flip 同埋 Mini 4 Pro 喺實際用起上嚟呢，有咩分別？希望喺大家入手之前可以作出一個正確嘅選擇。至於買邊部好啲呢，我就唔同大家俾建議啦，因為反正我都試晒俾大家睇啦，自己需要啲乜嘢呢，就揀邊部啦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先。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